各位 YouTube 嘅朋友，各位呢個視頻號嘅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柱仔直播間。咁啊，河馬咧最近有動作，咁咧就可伯亦都最近有動作。咁啊，大家應該記得啦，無國界醫生啦，係咪？記唔記得啊？咁啊，河馬就做咗啲動作，就有關於無國界醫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主要就講兩單嘢啦。咁但係可能背後咧係有陰謀，唔知估啫。啊，有冇可能咧？咁啊，大家去分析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就係咁多嘢。咁啊，今晚就內容就20分鐘講晒佢，好唔好 ？OK？ 好多謝。好啦，咁啊，嗱，記住啦，喺正式開講之前，未點訂閱嘅朋友仔幫手點個訂閱，點埋下邊個鐘仔，然之後我每次開播咧，你就會收到，或者咧發片你都唔會錯過噶啦。咁啊，先講可伯啦，好唔好啊？可伯咧就咁樣嘅，可伯咧琴日咧就突然間咧有網台講就話佢爆大鑊。咁啊，至於出處喺邊度咧，我唔知，好多網台都有講，有可能係光頭花生嘅。咁啊，因為有啲網台就提到係光頭花生講嘅，有啲網台冇提到，又話行家咁樣啫。咁我估係光頭花生啦，點解？因為佢最多可伯啲料噶啦，點解啊？知唔知點解光頭花生最多可伯啲料啊？梗係啦，最多啦佢，係咪啊？咁多針，係咪啊？佢背後咁大力量，咁多人去幫佢收風，包括啦3000，係咪啊？難兄難弟咁樣，咁所以咧好有可能係佢，咁我唔夠膽講係咪啦。咁啊，主要咧就講幾樣嘢嘅。第一，可伯就爆大鑊。從身邊啲人講嘅好似話係咁，然之後咧就話咩咧？就話河馬咧其實收埋好多錢，哇！錢，河馬最中意嘅啦，錢嚟啦啦！阿河馬好多錢，有幾多錢你知唔知？知唔知佢有幾錢啊？知唔知河馬收埋咗幾錢啊？嗱，據傳啊，不完全統計，亦都唔一定係真。內地收埋咗30萬 cash。哇！啲 cash 收埋喺邊啊？等間話俾你知，香港好似都係有20萬喎 cash 喎，咁係咪咧？嗱，唔知啊，戴翻個頭盔先。我喺其他網台聽翻嚟嘅 ，OK？ 啊，我哋呢啲啊冇新料嘅，總之全部我哋就係有咩就聽到咩就話俾你知乜嘢。然之後嚟講咧就係我哋係講古台啊，如有雷同就實屬巧合嘅。你記唔記得咧？可伯咧有次咧話，我要搞掂自己係咪？嗰次啊，即係咧同阿即係有次消防員爭啲上嚟嗰次咧，有人報999咁，跟住係嘛嗰次啊，話佢唔知準備要自己搞掂自己嗰次咧，佢咪攞黐膠紙嘅，佢唔係黐膠花，佢黐膠紙啊，嗰啲封箱膠啊，係咪啊？原來河馬屋企好多膠紙噶，咁點解河馬屋企咁多膠紙？你哋知唔知啊？你哋估下？而家終於有人揭秘啦！如果呢件事係真嘅話。原來啊，河馬屋企嗰啲膠紙係要嚟黐銀紙嘅。佢可能咧將啲銀紙，假如呢啲係銀紙啊，鈔票啊，將佢咁樣一嚿一嚿咁樣折埋佢。一嚿你知啦，係嘛？有金牛係嘛？又有朱古力5嚿水朱古力，咁你一皮嘢好少嘅啫，20張啫，冇計錯啊，20張啫嘛，細細沓，咁10皮嘢都好少嘅啫喎。佢咧就可能咧就攞啲膠袋入住佢啊，係嘛？跟住咧就揾塊膠紙喺台底黐住喺度。食飯台可能又有，梳妝台可能又有。咁開頭咧，你任我諗咧，我諗唔到河馬會咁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河馬嘅台底通常你估佢要嚟做咩咧？河馬嘅台底通常要嚟做乜嘢？你知唔知啊？河馬台底可能通常要嚟咁樣撩完之後揩落去啫嘛，係嘛？收埋咁多都唔出奇啊！佢肯定唔會放喺銀行啦，驚俾政府查到冇綜援攞，或者收翻佢間公屋啊嘛，資產爆晒煲，咁所以咧佢就黐埋喺台底啦。咁啊，哇！聽講內地有30個，可伯講嘅，聽講。咁啊，香港又話有20個，加埋50個 cash 啫喎。你有冇咁多啊？你哋有冇50個 cash 或者銀行裏邊有50萬存款咧？有嘅打有，冇嘅打冇。嗱，大家唔識嘅唔緊要，我唔會老笠你嘅嚇，唔緊要嘅。大家唔相識嘅有嘅打有，冇嘅打冇。你有冇50萬嘅cash 啊？現金存款又得，現金又得，有冇？有嘅打有，冇嘅打冇。犀唔犀利啊？好多人都話冇係咪啊？河馬你有6、7啊？哇！你67萬咁多啊，Jicky 係嘛？你有你都唔係做 cash 定期咧，你可能有物業有鋪頭啦，係咪啊？資產啦係嘛？黃金啦係嘛？唉，你哋唔好扮窮啊嗱！2萬都唔交離婚費啊？係啊，仲有啊嗱，佢仲搞笑啊！可伯話佢啊，除咗係咁樣之外咧，嗰個證婚人啊，原來咧就係何志華，話係何志華個老婆啊，咁可能唔係喎，可能唔係老婆，
你話有6、7係嘛？你即係6、7萬咯 ，Jackie。可能唔係佢老婆個證婚人，係啊，何志華個契家婆可能係，即係可能未結婚嘅。OK，sorry，嗱，唔好意思，我收翻呢句説話，契家婆有少少侮辱人哋，因為唔知道嗰個係好人定壞人，可能嗰個係好人咩？係咪？可能佢唔知道咁多嘢咧。咁聽講何志華咧就有個老闆娘，唔知叫幾多姑娘嘅。咁啊，原來咧就係的士嘅車行嘅老闆娘嚟嘅，老細嚟嘅，女老闆啦應該叫做，未必係老闆娘嘅，老闆娘即係老細嘅老婆啦。咁佢可能係揸波子仲窮。阿囂狗話我嘅波子賣出去值幾萬嘅啫。阿花生仲話我架 Benz 賣出去都幾萬嘅啫，係可能香港啲二手車真係好平啊，內地就得2、3倍到嘅啫，係啊，九姑娘係嘛？好似係九姑娘。咁啊，原來咧嗰個證婚人咧，見證人係九姑娘同埋另外一個朋友喎，即係何志華同九姑娘可能係冇結婚嘅嚇。據講咁啊，唔知啊，呢樣嘢其實又唔好關我哋事，即係知幾多講幾多。呢樣嘢就係可伯爆出嚟嘅疑似，係疑似啊，因為冇證據嘅。大家話我老屈啊嗱，冇證據㗎，網台講嘅咋，冇證冇據㗎，用把口噏嘅咋啊！我睇阿蒲峰峰佢插阿水哥嗰度都叫攞啲證據出嚟啊！有聊天記錄又成啊！咁啊，而家啲網台講阿可伯呢單嘢爆河馬，又話黐銀紙喺台底啊，又話撩鼻屎喺台底啊，又話證婚人係何志華個老闆娘啊，嗰啲九姑娘啊、10姑娘嗰啲係冇證據㗎，得把口噏嘅咋。但係佢話呢個9姑娘定10姑娘咧，應該啲車行嗰啲即係做的士嗰紮香港的士嗰個行業好出名嘅喎。咁如果呢度有的士行業嘅香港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問問啦，有冇咁嘅事啦嚇。嗱，河馬咧就捐咗1500蚊出嚟喺 OK 便利店嗰度交去到咧就捐咗1500蚊俾無國界醫生。佢就發文啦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去 OK 店捐咗1500蚊俾無國界醫生，一直都希望可以捐款給無國界醫生，但是一直都沒機會。我在 YouTube 做這麼久，從未收到任何錢，都是白做。捐咗這筆錢是我借來的。啊，呢個係新嘅，先講佢舊嗰個。嗱，佢舊嗰個係咁嘅，佢舊嗰個貼文係咁嘅，舊嗰個貼文有道歉㗎。先講舊嗰個好唔好啊？你全名打個舊字出嚟。佢發咗2次嘅，發咗2條貼文嘅。第一條佢話咁樣嘅，嗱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去咗 OK 捐咗對焦唔好啊，我讀俾你聽啦。就捐咗1500蚊俾無國界醫生，一直都希望可以捐款給無國界醫生。啊，呢個係用繁體啊，唔係又繁體又簡體，唔知佢點啊。但是一直都沒機會。下面我鄭重聲明，之前有咩講錯嘅，我現在正式同大家道歉。對唔係 ，sorry， 冇呢個字嘅，係對唔住。喂，河馬講對唔住啊！你哋接唔接受佢道歉？接受打接受，唔接受打不接受。佢唔係真心道歉，下面人哋鬧佢啲留言俾佢全部刪咗，係嘛？即係真心道歉應該我對唔住，咁跟住啲人搏命鬧佢，佢都唔可以刪，係咪咁先至叫真心啲啊？道歉冇用啊嘛？我覺得道歉係有用嘅。嗱，河馬你唔好捐1500蚊，你將你可伯嗰幾廿萬全部捐晒喺無國界醫生嗰度，跟住出嚟道歉。我係諗住可伯，老坑係我唔啱，同埋我鬧啲網民係我唔啱。我而家將我翻嚟嗰幾十萬，我全部捐晒出嚟，俾晒俾無國界醫生。我希望大家可以真正咁樣原諒我啊！葉秀定，你哋唔好猛爆我啦。我食月餅係啱嘅，但係食月餅鬧你哋唔啱。我又唔會同你哋講叫你翻你阿媽嘅西度再生個啦。同埋我真係賣西唔夠醫西啊！如果河馬真係咁樣嘅，原唔原諒？如果河馬真係咁樣將幾廿萬捐晒出嚟俾無國界，嗱佢呃咗個天馬流星錘一對啦，呃咗個金撈啦，呃咗個2卡嘅鑽石戒指啦，金錢龜食咗咯，食咗都嘔翻出嚟，大話50個。如果河馬捐50個出嚟俾無國界醫生，跟住好似我咁樣原諒，咁樣同你哋道歉，你哋原唔原諒佢？都唔原諒啊！死啦，咁啊慘！咁河馬真係冇得原諒啦，慘啦慘啦慘啦！跟住河馬話咁樣，
我捐翻晒我阿可伯嗰50萬出嚟，仲有我之前嗰個其他嗰啲阿伯，另外仲有50萬我都捐埋出嚟，全部捐晒俾無國界醫生，我捐100萬。咁你哋驗唔好原諒我啊？驗唔原諒？原諒嘅打原諒，不原諒嘅打不原諒。喂，嘔多50萬喎，呃個可伯50萬，再嘔多50萬出嚟，跟住同你哋全部道歉，原唔原諒？咁都唔原諒啊？咁你過分啦！俾翻可伯做咩啊？你覺得佢呃個可伯嗰50萬，應唔應該俾翻俾可伯？應該定係唔應該？應該嘅打1，唔應該嘅打0。應唔應該俾翻俾可伯？佢呃個可伯嗰50萬，應唔應該俾翻俾可伯？應該嘅打1，唔應該嘅打0。佢還有咁多錢乜？頭先咪講咗啦，有阿可伯爆咗出嚟話佢黐埋50萬喺台底啊嘛，分別唔同地方，由香港由大陸咁樣黐埋晒喺台底啊嘛，梳妝台啊、食飯台啊咁樣啊嘛。應唔應該俾翻俾可伯啊？你哋覺得應唔應該啊？應該打1，唔應該打0。轉頭就變啦，冇可能發生嘅事係咯。我而家講啲冇可能發生嘅事，河馬梗係冇可能咁樣做啦。但係如果佢咁樣做，仲有應該啊？我覺得唔應該，我覺得唔應該俾翻俾可伯。點解咧？咁可伯有冇錯？我想問下大家，有定冇錯？可伯有定冇錯？覺得有嘅打有，覺得冇嘅打冇。成件事裏邊，由上東張唔係由佢同河馬一齊開始，喺欣田街市識咗河馬，跟住中咗個迷魂湯開始，話咩1日5次啊，幾多次鹹豆漿開始，到今時今日，成件事發生咁耐，可伯有冇錯？有錯係嘛？好，我再想問大家，可伯嘅錯值唔值得將佢成副身家攞走晒？錯到交唔交關？佢嘅錯嚴唔嚴重？嚴重到佢成副身家應該攞走晒，褫奪咗佢？應唔應該？應該打應該，唔應該打不。鹹重值得可憐係嘛？嚴重係咪？係嚴重㗎。佢咒啲仔女絕子絕孫嘅，佢起啲仔女底嘅，當眾話個女冇仔生㗎，因為佢落仔落得多咁樣嘅，咒啲孫出馬路俾車綁㗎，起晒啲仔女底嘅，鬧人㗎，通街鬧㗎，唔嚴重啊？當然佢殺蟲水案佢得到應有嘅懲罰，罰2千蚊同埋判2個月監，緩刑2年。嚟緊佢同河馬隻抽嗰單案30號開庭，佢都要受㗎。咁你話可伯係咪衰？衰到貼地啦！身為一個老人家，你咁樣做法係咪啊？唔單止起到個壞榜樣，係敗壞呢個道德風氣，甚至乎講真呢樣嘢，即係連做阿爺、做老公、做老豆嘅資格都冇啦，認同嘛？咁所以點解河馬攞翻呃個可伯嗰50萬俾翻俾可伯啊？你使咗㗎啦嘛，你嘆咗㗎啦嘛，你上半身冇嘆，你下半身都嘆咗㗎啦嘛，係咪？我講得啱唔啱啊？所以嗰50萬呃個可伯嘅唔應該俾翻俾可伯，因為攞出嚟捐晒佢，因為點解啊？你呃咗咁多社會資源啊嘛，所以河馬應該點做咧？嗱，即係首先呢筆錢，如果呃個可伯真係呃咗50萬嘅，唔係俾翻俾可伯，係攞出去捐咗佢，俾翻回饋翻社會。第二，嘔翻間公屋出嚟，公屋你唔應該有，斷晒嗰啲社會嘅支援。如果佢個仔係有需要有社會支援嘅個仔嘅事，佢自己嗰份就唔該切斷晒佢啦，啱唔啱啊？咁咪原諒你咯。仲有你該係要承受嘅法律制裁，譬如同阿可伯嗰單隻抽血案，你要判佢3碌，你咪入去坐3碌咯。嗱咁樣，仲要以後唔好再出嚟做咩直播嗰啲嘢喎。嗱咁樣咪原諒佢咯。咁樣可唔可以原諒啊？咁樣可以原諒未啊？咁樣可以未啊？嘔翻之前呃個可伯嗰幾廿個出嚟。仲要嘔突 double， 將之前呃其他老坑嗰啲嘔埋出嚟，呃其他男人都嘔埋出嚟，因為華平，仲有未爆啊？可伯華平俾咗7雞嘢俾佢啊，7皮啊，幫我打個7字，打個7字出嚟，淨係一個的士佬啫，已經俾7皮嘢佢啦。咁仲有咩老師咩超市老闆嗰啲，點知佢又呃咗幾多個啊？嘔突出嚟，嘔翻間公屋出嚟，啱唔啱啊？跟住同全世界認錯，該去踎嘅入去踎。阿平都幾有錢喎，哇！攞7皮嘢俾佢喎，都唔原諒。OK 啦，咁咪每個人自己選擇嘅，但係起碼會咁樣誠意好啲咯，啱唔啱？但係大家考慮一樣嘢，點解河馬會喺呢個時候去捐1500蚊俾無國界？
點解？仲要遣返返大陸？7皮嘢即係7萬咯，7萬啊！阿平哥哥俾咗7萬蚊俾河馬，博同情係嘛？阿門教路啊，律師叫㗎係嘛？博同情係嘛？好多人話呢個係我相信係大家第一時間諗到嘅嘢。博同情，博同情有咩好處？想減刑啊！即係話30號準備開庭啦，所以河馬呢個時候出嚟博同情。法官大人，肅靜。唔係啊，法官大人，你俾我講嘢。肅靜啊，葉秋定。唔係啊，我冇請律師啊。哦，你就係話一個打10個嗰個？唔係啊，我係俾你哋10個打我1個啊，法官大人。河馬一個打10個，送去青山。平哥哥錢多過頭。哇！今日可以做法官大人咩？冇咗眼鏡啊！今日咪呢個盲公眼鏡。范夫人葉秋定，而家你認唔認罪？我問你認唔認罪啊？我冤枉嘅，大人，我冤枉嘅，我好驚啊！係咪？收皮係嘛？同平哥哥有路呢啲我唔知啊，咁無啦啦俾7皮嘢俾佢，咁啊有冇路你哋自己諗啦，呢啲就唔知啦。點解佢會咁樣做咧？咁樣，咁你覺得佢咁樣捐咗1500蚊出嚟，個官會唔會判輕啲啊？哦，因為你捐咗1500蚊俾慈善機構，所以你隻抽嗰單嘢搞到阿伯咁傷，咁啊又成地下都係雪，咁嗰單嘢判輕啲啦，咁啊會唔會啊？唔會啊，嗬，即係肯定唔會啦，係咪先？咁河馬會唔會覺得會咧？你覺得河馬知唔知道其實個官係唔會 buy 呢一套，唔會接受呢一套咧？嗱，我覺得河馬咧，佢雖然係白卡，佢雖然咧係診西，但係我覺得佢知嘅。雖然佢診西，但係我覺得佢係知嘅。仲有啊，嗱，我講埋第2條俾你聽啊。佢話佢1500蚊係借翻嚟嘅，頭先講咗個舊嘅，跟住佢又試再發第2條啊，我未讀出嚟啊嚇。佢有幾博同情咧？個稿讀埋出嚟啊！嗱，大家好，今日我記呢個第2條新嘅出嚟，打個新字，打個新字，打個新字。頭先嗰個舊嘅，都對唔到焦，我讀出嚟啊！大家好，今日我去歐雞店捐咗1500蚊俾無國界醫生，一直都希望可以捐錢俾無國界醫生，但係一直都冇有機會。我喺 YouTube 做咁耐，做那麼久，真係好久啊佢。從未收到任何嘅錢，都係白做白做捐出嚟嘅呢筆錢啊，係我借翻來嘅，借翻來捐嘅，借來捐的啦，係我借來捐的，希望大家明白，唔好再攻擊我，網爆我，謝大家。嗱，第一句就講對唔住啊，第2句話攻擊佢，網爆佢嘅。我相信河馬係好大機會。係都會知道個官唔會因為佢捐咗錢出去而輕判佢嘅，好大機會。但係點解佢都要咁做咧？有位朋友仔 V 字頭佢話河馬嘅團體啊，係咪背後你幫我打2個字25？背後有班25團隊，真正嗰班，特別係屈我係25嗰班人，屈得最大聲嘅，可能嗰個就係25團隊裏邊嘅成員，甚至乎係 leader 領航叫領袖。咁呢個教河馬捐錢嘅人會唔會係我咧？我100%話呢啲一定唔係先啦，唔好咁睇得起我啦嚇！呢啲 YouTuber 們乜冇人出嚟屈我？肯定係大碌柿叫佢捐嘅咁啊嘛，係咪啊？大陸嗰個大碌柿啊，柒碌柿啊，大碌柿啊，啲人係咁樣講啊。每次河馬有呢啲咁樣嘅叫熱叫咩熱點話題出嚟嘅時候，有人賺大錢。嗱 YouTube 我係冇流量，我係冇盈利嘅而家，我唔知點搞，佢唔知點樣掛翻個銀行卡上去定點樣，我未搞，冇乜所謂。我根本上有幾多隻雞碎咁多，得個幾千流量，可能一條片唔知有冇1、2嚿水咧，我唔知，可能冇喎。再加上我又收唔到課金添，係咪？係咪？即係咧，你要收課金，你要氹到啲網民好開心噶嘛。最好咧就要點樣咧？哇！咒人冚家，爆晒粗口，跟住起人哋底，派隻飛機過去，係嘛？影人哋裙底最好添啦，影乜嘢都好啦。總之嚟講咧，就揭人哋嘅私隱出嚟，哇！掂啦，咁啊多課金啦，瀑布添。一係做劇本，
啊，準備 action 開始喊啦，好似河馬咁，跟住喊到咁上下，跟住個老公就出嚟啦，你唔好喊啦，走咗去，跟住 cut 停啦喎，下一集點樣？下一集一跳出嚟，哇！成萬人在線，跟住課金瀑布。嗱呢件事我係聽翻嚟，好似蒲鋒鋒個台講啊，講邊個我唔知啊，你去睇睇蒲鋒鋒講邊個，係真定假我更加唔知啦。但係咁樣嘅人，你睇到佢好多課金瀑布喎。咁又揾大錢咯 ，YouTube 原來咁玩嘅喎。嗱我冇人課金啦，流量又少啦，又揾唔到錢啦，咁係咪啊？咁所以叫我河馬捐1500蚊嗰個一定唔係我，但係有冇可能係義務團隊做嘅咧？有定冇咧？主哥做唔咁低級嘅事唔會做係嘛？有冇可能咧？各位覺得有嘅打有，覺得冇嘅打冇。有冇可能背後有人教路咧？點啊河馬？嗱，你咁樣個官就會咧輕判啦，咁係嘛？但河馬唔係傻噶，會唔會又同佢屎坑分錢咧？你知唔知咧？我聽講咋，有人同河馬分錢噶嘛？我聽講咗，大佬有咩污糟邋遢嘢你哋想象唔到噶？但係都真係有可能有人做到噶。各位，最簡單以我為例，啲人可以話好彩河馬冇賣海馬啫，但係河馬當時賣羊肚芹係嘛？賣嗰啲煲湯料啊、陳皮嗰啲，佢話啊嗰個阿次哥又係賣呢啲煲湯料嘅喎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啊，呢個 channel 啊，我係次仔，係啊，中意啱聽啱睇嘅朋友請點個點講啊？訂閱係嘛？建設留低你嘅建設性留言，令我呢個 channel 可以做得更加好。嗰個都講咗我2集啦。仲有個光頭佬仲有個光頭佬啊！佢同阿三千兩兄弟嚟噶，仲親過兩兄弟啊，契哥契細佬咁樣啊，攬晒膊頭噶，你哋睇唔到咋？咁佢唔知邊個係可伯嘅幕後金主都好啦嚇，我當你唔知啦，光頭佬。咁你一定知道我唔係啦，我同阿三千同我可伯個飲茶傾咗乜嘢，你會唔知？三千全程帶住個 headphone 噶，一路喺度傾緊電話啊，發出發入啊。三千仲好奇怪喎，一嚿嘢都冇食。我飲西茶嘅，我好少飲中茶嘅。佢話一嚿嘢都冇食，跟住臨尾起身之前，叫阿伯姐買份月餅俾阿可伯過中秋，話佢自己冇帶 cash， 跟住叫阿伯姐攞100蚊俾阿可伯搭的士，因為佢冇帶 cash， 但係佢搭車嗰程的士費就話阿三千找嘅，所以成件事係咪一個氹啊？有人喺度扮嘢啊！有人喺度引我哋落搭啊，跟住馬力全開咁樣砌我生豬肉，話我係河馬可伯嘅幕後團隊啊，係唔係啊？清楚啊嘛成件事，我唔會回應呢啲咁樣嘅嘢㗎。呢個佢個契大佬阿囂狗個契大佬啊，你仲要回應佢啊？佢話我踎監啊，踎咗2年啊，點解呢樣嗰樣砌都係砌？你信佢咁你咪信咯，信咗就唔好翻嚟啦。我一日到黑要理呢啲嘢，你俾阿癲狗咬完，你咪咬翻隻癲狗啊！咦嚟啦喎，開始即係啲人入嚟啦喎。啲人入嚟帶節奏咯喎，開始係咪啊？咁會唔會頭先舉報我嘅其實唔係嗰隻囂狗啊？定係邊個舉報啊？開始入嚟帶節奏咯喎，攻入嚟咯喎，開始全部踢係嘛？即刻踢係嘛？我揾唔翻佢啦，算啦，由佢啦，我費事拉上去，好煩啊！當佢哋隱形，唔好理佢哋，繼續講河馬啱。好，全屏打2個字，河馬繼續。呢單嘢有人喺後邊教路唔出奇。講到河馬冇賣海馬。佢無啦啦咧就衝個頭出嚟咧，又話自己咧就咧捐錢去呢個無國甲咧，咁啊好簡單一樣嘢啦。點解呢個時候出嚟做咧咁樣？我相信佢咧一係就佢蠢到俾人呃咗，佢真係信咧咁樣個官可以咧就即係求情嗰陣時有用。第二件事咧就根本上有人由頭到尾喺度帶河馬節奏，甚至乎同河馬分錢。點解叫佢出嚟做嘢？做完之後點啊屎坑分錢？呢啲污糟邋遢嘢佢可以屈得我嘅，即係其實根本上就佢哋做緊呢件事。跟住揾我出嚟做頂罪羔、替罪羔羊、替死鬼，拱我出嚟見我喐咗佢哋個餅仔，動咗佢哋個蛋糕。好啦，咁唔好理佢啦。無論點都好，河馬一定係衰人。人哋嗰啲邊個係人，邊個係鬼，邊個係義五嘅，我哋唔講住。先講呢單河馬一定係認同咗佢係衰人先，好慘㗎，你知唔知啊嗱？所以咧呢啲人咧有人講過啊嘛，佢有職業嘅團隊去搞我㗎嘛個甩牙狗啊，佢有班咩 agent㗎，即係嗰啲中介專門搞人哋啲台㗎。嗱，你睇下，
咁耐想多咗一個人，